嚟香港啦，然後咧而家就已經開咗學啦。咁但係開咗學跟住又放農曆年假啦，所以其實我只係翻咗1日學。咁樣咧今個 sem 咧會係我喺 ConU 讀嘅最後一個 sem 啦，希望都可以好似上一個 sem 咁樣可以拍到2段片啦。係啊，咁我上個 sem 咧都做完嗰個中文畢業論文啦，咁出到嚟嘅成績咧都幾理想。今個 sem 咧就讀埋最後6個哲學 course 啦，咁其中一個就係哲學嘅畢業論文啦。唔知係咪嗰種即係啲嘢就嚟完嘅嗰種心情 hit 到我咧，所以我覺得幾期待呢個 sem 啦。即係其實放緊假嘅時候咧，即係我人好奇怪嘅，我諗應該普遍所有香港人都係咁啦，即係咧一冇嘢做咧，唔知周身唔自在咁樣，所以其實聖誕嘅時候喺英國嘅時候已經覺得唔知喺度做緊乜咁樣啦，所以咧我都幾期待翻學啦。你準備好接收你嘅禮物未啊？你估下。係一隻嘢。你係啦，我勁中意。So cute！Oh my god！跟住我勁開心，我可以除。喂，一嚟就除衫嘅。唔知點解我會有禮物，明明係佢要去外國讀書。蝴蝶同蝴蝶灣。係啊，你已經出過鏡啦。我要出鏡喺個 vlog 度。講嘢啊！我唔係 ，Hi guys，我係 Butterfly。你冇咁騎咩？Cancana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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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5、6、7 Cancana。What？ 5、6、7、8 Cancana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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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救命！第一下要咁樣先嘅，係係，即係隻腳要褪後，係啊，係5、6、7 Cancana，叮叮叮叮叮。哇係啊，就係呢個 ice，fucking bitch。佢哋話我影相要做一個 bitch 嘅笑容係最好睇，我好努力 master 緊個 bitch 嘅笑容。你係 good， 你係 no love， 我俾人嬲啊！ Emotion。
嗱呢條片咧未出嗰陣時你冇人要，會唔會剪完條片出咗嗰陣時有人要咧？一條片半年啊嘛剪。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she knew. She fucked. 我估呢條片應該又鬧，喺我個下巴照上去。鬼。Oh my god！ 大家而家係有初夏嘅感覺，而家明明先至2月中。我坐微架車嘅時候呢啲皮係發熱㗎，真係激死我！冬天可唔可以永遠都冇完？今日呢就係又係另一日嘅影相嘅一個 trip 啦。咁咧我哋今日會去古洞嗰邊啦，即係去大西北中間有條路嘅一啲村啦，嗰度影一啲鄉村嘅景啊，同埋樹啊、村路啊嗰啲都幾靚下啦。同埋今日太陽都幾好啦，所以應該會影到好靚嘅菲林相啦。係，其實喺度諗緊呢一段片嘅上一個 footage 都係一個影相 trip 啦，跟住中間好似冇拍過任何讀書嘅嘢啦，但係其實我唔係冇讀書啦，我有讀書。Hi guys， 歡迎嚟到 Nadia 嘅車廂，女車神 Nadia 如何喺 P 牌下超速駕駛？喂，你咁樣講嘢，我點快上網啊？咁你條片唔超速咪得咯哦、oh, ，Don't worry， 10超。Don't worry 呢個位咧係壞咗啊，其實佢呢個係會快咗20 kg 咁多 bullshit 啦，喺度阻住晒啲儲存。熱到死嘅兩日。係星期3啦，咁本身咧係 day off 嚟嘅，咁咧我就會翻學啦。雖然係好遠啦，但係咯，都會照翻學，跟住同一個 friend 去好靚嘅地方溫書咁樣啦。其實咧嗰個地方咧係我哋學校嘅 math school 嚟㗎啦。不過咧就因為佢最近做緊一個 research project 啦，所以就係可以入去嗰個地方度進行 meeting 啦。咁佢就帶埋我過去啦。嗰度係一個好安靜嘅冇乜人，跟住對住一個無敵大海景嘅一個 area 啦，所以喺嗰度讀書係特別有 mood。你可以見到呢個今日 even 香港一個咁 hazy、咁霧霾嘅環境底下咧，我哋都可以望到，有兩隊有自學精神嘅人咧，係向住呢個霧霾嘅知識咧係踏進嘅。